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馬仔講馬頻道。咁呢，尋日就出咗條關於2025年打比嘅片啦。咁今日呢，就會推介翻一場嗰日沙田10場入面嘅其中一場啦。咁我會選擇第一場千四米嘅賽事，4班千四米嘅賽事，同大家分析一下。咁呢，呢一場我會建議係中等步速啦。呢場見到係用 A 賽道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逐隻馬去睇下佢先。咁我會推介3隻馬，跟住一隻 WinPay 去俾大家作參考啦。咁首先我睇下1號嘅都靈勇士。都靈勇士今次轉咗梁家俊騎，後咗18日再出，上場啦就由呢個奧爾文去騎啊。上場由奧爾文去騎。咁叫都靈勇士呢隻馬其實都跑得唔錯嘅，今季暫時出咗6場，贏咗2場。咁咧，其中一場係何澤堯騎啦，仲有場就係潘頓騎。嗰場咧，分別咧都係負131磅同128磅，都係後追上嚟噶啦呢隻馬。今場孭135磅，孭個頂磅，排4檔，係唔錯噶呢隻馬。跟住，但係我會覺得今場係未到呢隻馬先嘅。咁我哋後面會繼續聽我講後面嘅馬，後面嘅選擇。所以今場咧，東寧勇士咧，我係估佢應該跑第四、第五翻嚟，唔會太後，亦都唔會太前。咁我睇下第二隻博愛先鋒。博愛先鋒今場揾咗大師傅布爾學去騎。咁咧，其實見到佢不嬲都係揾開啲有騎功嘅師傅去騎噶。上場揾咗布文之後咧，之前揾咗潘頓。咁上場揾布文啦，跑第二，輸咗俾鐵金剛。贏聖德福、電信龍區、貓山王呢啲馬。咁咧，但係今檔有個唔好處就係今檔抽到個12檔，我哋睇下博愛先鋒今場抽到12檔。雖然換咗大師傅啦，但係今場都會有其他馬去作選擇，所以呢隻我都會放低，所以唔揀呢隻馬住。第三，星運笑着。咁呢隻馬我見佢操練都唔足啦，係揾黃志雲去做咗一場快跳。咁之前都係黃志雲騎開呢隻馬嘅。突然間換咗莫雷拉去跑。咁咧加咗4磅，今次咩132磅，之前咧都128磅啦、127磅啦、117磅啦，甚至最低113磅嘅。係見呢隻馬咧，其實未孭過132磅噶。跟住排7檔，又唔係話特別靚嘅檔，咁所以呢隻馬都係放低先。然之後起專龍，咁繼續俾翻班德里騎啦。呢隻馬上2場都跑得好好，跑第二翻嚟，孭129磅，今場孭131磅，重咗2磅。咁唞咗35日啦。上一場輸俾嘉應勇士，贏咗激光蝶影，贏咗激光蝶影。再睇前一場輸咗俾切熱神區麥道朗騎嘅嗰場，咁大越贏啦，就切熱神區嗰場。至於今場排9檔，我覺得呢隻氣尊龍今場會有啲交代，起碼都跑到頭3名，所以我首選第一隻係氣尊龍。再加上我哋見佢快跳都好正常㗎呢隻馬，我哋可以睇下快跳，睇下佢嗰個神操資料。4號起尊龍，睇下係做得好足㗎，嗰啲快跳啊，跟住從化都係做得足㗎，都係練得足㗎。我哋睇埋佢個試閘，佢係試3月13號嗰場。睇下呢場試閘咯喎，由夏本南去騎嘅。我哋睇下5檔，起尊龍喺5檔嗰度。我睇出閘。預備
好啦，起步嘅時候啦，比較即係唔係咁順利啦，就最外檔啦。呢只係威德勇士啦，見佢出閘其他都普出閘咧普通通啦，冇話特大致都別快閘，正常嘅，咁啊亦都冇話走咗一段好溜閘。距離啦。見到咧呢只有你有我啦，跑慣啲谷草嘅短途咧，最快都係佢啦。今朝用咗見習學員試啦，埋見只邊第二咧馬呢個位就滿載係越歸來嘅，跑越順中檔嘅喎，第三咧佢開就始起專龍，想後邊跑上第四、第前㗎啦。五位啦，貼咗欄走就開心三多，中檔馬杯賽衣咧叫做。睇臨尾直路，好啦，嚟到彎嘅中尾段啦，有你有我咧都一直拉幾爽啊！住只馬，啲步途咧冇去特別推佢㗎。越走越起勁嘅，起專龍就進佔第二，埋邊第三咧就滿載歸來，後邊四隻馬就平排啦，入邊就開心三多啦，係啊，中間其實咧就係始查終如一，本藍係一直都後邊辣係咁布布樣同埋威德勇士拉住咧就隻馬，麻麻地，冇去特別推佢，最後200拉住有你冇話俾佢有我咧都仲特別保持住搶口咁樣跑。個零馬位優勢啦，咁但係起專龍咧越追越近㗎啦，臨近終點有你有我都順利帶到啦。起專龍猛咁騎，跑咗個第二，撳住第三咧就滿載歸來啦。嗱，臨尾始呢度咧終如一再推，過終點就走見到係有上嚟啦，追勢㗎，跟住就所以呢隻馬咧佢嘅試閘都試得好好，所以我首選就係呢隻起專龍。咁我再睇下五號咧綠野飛馳咧係我今場嘅 win pay 推介嚟嘅。至於點解我會話佢係我嘅 win pay 推介咧？首先我哋睇下佢嘅神操資料先。神操資料5號綠野飛馳揾咗莫亞騎，揾咗莫亞特登去神操呢隻，今場交翻俾莫亞跑，加上快跳得好足，操練得超級足夠。呢隻馬本身喺外國都有贏，跑咗9場，贏咗2場，臨尾2場贏咗2場，而家過嚟香港跑，見佢今場排個靚檔，排3檔，加上揾翻莫亞騎，誠意十足，所以今場我嘅 win pay 會係綠野飛馳5號呢隻綠野飛馳，加上蔡約翰呢排嘅3歲初出馬表現非常之好，隻跨境寶馬出咗2場，2場 win 晒，相信綠野飛馳亦都會係下一隻跨境寶馬初出即勝。好啦，至於6號啦，歡樂飛區由蘇明倫去騎啦。咁呢隻馬佢嘅體重得187磅，咁就體重方面麻麻地啦。咁操練又冇做得好足啦，所以我就放低呢隻馬先。7號火焰閃耀啊，呢隻馬咧我都冇話特別推介啦。田雞騎孭124磅，排個8檔，都係放低佢。至於8號小王爺周俊樂騎上個賽馬日啦。周俊樂騎嗰隻好節拍咧，就幫我爆咗條冷 Q。今次我睇埋周俊樂呢隻小王爺121磅，距離上場咧就輕咗2磅，唞咗51日。咁點解我會話我會揀呢隻馬咧？我哋可以睇下神操記錄，睇下神操記錄。8號小王爺，阿周俊樂自己去跳噶，周俊樂係自己去跳噶，見唔見到？係跳得好足，由周俊樂跳，今場交俾周俊樂騎，相信佢好熟悉呢隻馬，再加上睇下今場小王爺排個一檔排個靚檔，加上好熟悉佢嘅周俊樂，所以今場我嘅第三選會係8號嘅小王爺，相信呢隻咧今場都會有少少賠率俾大家。咁呢場最大熱一定係5號嘅綠野飛馳啦。咁而起專龍咧，我相信都會次熱或者第三熱，而小王爺會有啲分，有少少分俾大家，可以搏一搏呢隻懶懶地嘅小王爺。咁我講埋第9至14號啦，講埋節節有福，康普新騎。咁我呢隻馬咧，見佢前2場都跑得麻麻地啦，咁孭輕咗2磅，今場13檔，咁所以都冇乜嘢睇啦。好啦，10號標誌嗌笑禮騎，咁上場咧就騎過上場就騎過第4翻嚟，佢之前都係第6啊、第9啊、第8啊，排過14檔，都係呢啲檔位太差嘅，我哋唔使睇。咁係咯，11號吉祥堡金城江騎11檔都係放低佢先啦。咁十二號暴風雷由潘明輝騎，你見呢隻馬係一直轉緊騎師嘅。之前潘明輝騎過一次，佢轉過梁家俊，都轉過周俊樂，上場轉咗金城江。咁上場就呢隻馬就
唔好講啦，出閘就出得慢，跟住咧臨尾直路咧又越跑越斜，同隻大力猴王撞埋一齊，咁所以咧呢隻馬都係放一放低佢先，再跑下先等佢。咁13、14號董明朗，13號發光發亮，排個二檔啦，排個二檔，然之後咧咩118磅，咁個體重偏低1031磅，距離佢 fit 嘅體重咧係爭啲嘅，咁所以我覺得發光發亮都係再跑下先，今場仲未輪到佢住，同埋仲有隻馬都冇咩睇頭呢隻馬。咁14號啦，黃寶妮志在復星，咁我諗黃寶妮騎減磅105磅，今場之前117磅最輕，今場105磅都係放前跑噶啦，但係係咯，睇下佢放唔放到翻嚟啦。咁如果呢啲搏佢放翻嚟嘅，咁就係咯，睇佢放唔放翻嚟，放唔到就冇噶啦隻馬，後面一下冚晒過嚟，所以我都會放一放低呢隻馬先。咁我而家重複一次啦，今場推介嘅 Green Pay 5號綠野飛馳，而腳咧就可以揀4號起尊龍同埋8號小王爺。咁投注策略就係連人位置 Q 啦，或者可以買二重彩，單式複式都可以。隻5號因為真係見佢試閘試得好好，跟住又揾埋莫雅去跳去試閘，揾埋莫雅試閘，誠意真係十足，所以呢隻馬今場一定有交代。咁今個賽馬日嘅第一場推介就咁多，大家有意見嘅可以喺留言區一齊交流，俾啲意見，大家一齊集思廣益一下。咁希望大家嚟緊個賽馬日都好似上個星期咁爆條冷 Q 出嚟，睇今場爆唔爆到隻小王爺出嚟，爆到嘅，大家一齊好分，大家一齊中咗佢。咁我睇下可能唔會出下一集，我唔知唔肯定嘅，但我哋可能會出下一集去講多一場。咁而家就出咗第一集先，希望幫大家飲到頭啖湯。今集就咁多，中意嘅大家可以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，分享俾唔同朋友一齊討論賽馬。我哋下次再見。